大家好，今日我為大家介紹一個清熱消暑嘅時令食譜，就係冬瓜羹啊！咁我哋睇下啲材料。蝦8隻將佢切粒，俾啲胡椒粉、麻油撈一撈佢。瘦肉120g，將佢切幼粒，俾啲豉油、豆粉、糖、麻油撈一撈佢。咁草菇呢，就100克，我哋將佢出咗水，又係切粒。乾瑤柱呢，浸發好，將佢拆絲。咁啲雞蛋呢，我哋將佢蛋黃同蛋白分開，1茶羹嘅雞粉啊，適量嘅鹽啊，仲有1湯匙半嘅馬蹄粉，我哋用半碗水，約莫係100ml 嘅水嚟開啦。紅蘿蔔呢，我又煲熟咗噶啦，有半條，將佢切丁粒。蘆筍呢2條，我哋將佢切薄片嘅。冬瓜1斤嘅。將啲冬瓜呢切起啲皮，中間嗰個冬瓜囊呢就唔愛噶啦，切走咗佢。然後將冬瓜刨成幼絲，將冬瓜蓉呢放入煲裏面，加800ml 嘅水，加埋啲乾瑤柱同埋冬瓜皮。冬瓜皮呢係有消暑清熱嘅效益嘅。大火煲滾咗之後呢，我哋收翻中火，煲起15分鐘。然後呢，我哋將嗰啲冬瓜皮呢夾走咗去，攞1羹啲湯呢擺落啲豬肉度，將佢鬆散開先，然後先再放翻落煲度。咁去煲起上嚟先至靚啲嘅。如果佢有滾起啲泡咧，我哋要滗走喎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加埋啲蝦粒啊、草菇粒啊，仲有紅蘿蔔同埋蘆筍粒一齊落去啦。而家呢，我哋可以試味咯喎。如果啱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啲馬蹄粉水加入去。咁啲濃結度呢，你就自己睇啦。中意食結啲呢，就加多少少馬蹄粉水啦。我哋就可以加啲蛋黃同埋蛋白落去啦。加蛋黃落去嘅時候，冇咁大力咁攪喎，慢慢咁攪。咁加埋蛋白落去，咁熄咗火。不入個大碗度，加啲麻油，加啲芫茜葱，一個美味嘅冬瓜羹，咁就完成啦。我試下啲冬瓜羹先，好鮮香，瑤柱啊同埋啲蝦，仲有啲冬瓜混合埋一齊，一個好清新嘅組合嚟嘅。如果你哋中意嘅，整啲嚟試下喎。仲有記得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訂閱我頻道啊。好啦，多謝收睇，下次見，拜拜。